我曾經去一間酒店嘅時候咧，一開 lift 門嗰下嚇一嚇。講起女士啦，日本嘅女士，咁喺香港真係見唔到嘅。其實我冇入過男廁，我唔知男廁見唔見到啦。Hello， 阿 Sa， 佢係 Kuro， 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我喺日本見到嘅所見所聞嘅日本人嘅行為啦，又或者我知道日本人嘅行為係咁樣，你知道嘅同我一唔一樣啦？咁啊，同埋會唔會有啲嘢係日本有香港冇？咁我知道嘅係咪都係你知道嘅呢？咁所以今日就嚟講下日本人嘅行為，你知幾多呢？咁首先就想講下有一個行為咧，就係日本女士比較常發生嘅，就係咁啦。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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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咁啦，咁咧就係咩情況咧？例如有一個情況就係，哇！真係多謝你啊，全靠你完成咗呢件事啊！即係好讚美、好稱讚、好唔該佢嘅時候，佢就耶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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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，唔使咁讚我，唔使讚到我咁，亦都唔關我事嘅，耶耶耶，即係唔係。咁另外仲有個情況咧，就係舐嘢嘅時候啦，即係例如，喂，呢啲嘢係咪因為你所以咁樣嘅？耶，唔關我事啊！耶，唔係我啊咁樣。咁好多日本嘅女士就多出現呢個情況，耶，即係唔係 no咁啦。咁咧講起日本嘅女士啦，我唔知呢個行為係咪淨係日本嘅女士係咁啦，我冇留意日本嘅男士係咪咁嘅，就係佢拍手咧係冇聲嘅，即係 keep 住拍手，係真係讚緊人嘅，佢讚緊人嘅時候，但係佢你好叻啊，你好勁啊，你真係好犀利啊！但係個拍手係冇聲嘅。然之後我試過有個場景咧係有趣嘅，即係隔離台有4位女士，然之後就應該稱讚其中一位女士，我就見到3個女人一齊好叻啊你，so good 嗰啲啦，我唔記得講乜其實，但係淨係見到3個人對手都係咁樣，但係冇聲噶咯。咁啊呢樣嘢係可能真係日本人先會咁做係嘛？香港你會唔會咁樣拍手同埋拍手冇聲㗎？我都唔記得添。咁啊，所以日本女士有2個行為我留意到啦，就耶，唔係，唔關我事嘅，冇嘢。跟住仲有就係拍手冇聲，但係稱讚好勁啊，你好叻啊，冇聲嘅。咁跟住仲有就拜拜啦，講拜拜應該大家都見過，你旅行就會見到佢哋拜拜嘅時候就拜拜就要走啦。咁但係咧佢嘅拜拜就係鞠躬，互相多謝啦，互相鞠躬啦，係咁鞠躬啦，係啊，下次見啦，真係拜拜啦，多謝啦，唔該啦，係，跟住就會鞠躬。日本人同日本人之間咧係真係拜拜來回好多次噶咯，喺街見到，尤其是夜晚。我諗香港好多都，得 thank you，下次見啦，bye，咁就走得噶啦嘛。咁啊日本係會來回好多次鞠躬講拜拜啦。有人問過我，喂，日本人係咪咁㗎？咁係嘅，就係就算你拜拜完咧，離遠咧，都有時會你行遠咗啦，有一個會企喺度望住你，又或者兩邊一齊行遠咗，但係中間都會有停頓位，然之後擰住面再拜拜再走咁樣咯。咁我哋曾經有一次係做嘢啦，咁啊開船，咁啊開船就更加啦，好日劇 feel 啦，就喺個碼頭個島住嘅人啦，就同我哋拜拜，我哋就上船啦，跟住就拜拜好耐，跟住一齊做嘢嗰啲同事就話要拜拜到幾時啊？拜拜，我繼續拜拜，咁咪拜拜到佢哋望唔到我哋為止啊，當係啦咁樣啦，跟住就拜拜到部船咧開到都幾遠，然之後就有個堤壩 block 咗，我哋就停手啦，所以拜拜咗好耐咁樣咯。跟住咧仲有件事就係有嚇親啲男士，我講香港嘅男士，咁同埋我都曾經嚇親嘅，就係其實唔係嚇親嘅，唔慣啦應該咁形容。我曾經去一間酒店嘅時候咧，咁就開 lift 門。就見到個幫手清潔嘅老婆婆，咁佢全個妝都好隆重，咁係一個老婆婆化一個好隆重嘅妝，嗰一下我係驚訝嘅，一開 lift 門嗰下嚇一下。咁我發覺日本就係一啲老人家啦，就算好老啦，咁佢都會化妝嘅。咁當然可能唔會係好似我上次酒店咁樣咁隆重啦，咁但係日本嘅老婆婆化妝係好 common 一件事咯，咁有啲香港嚟嘅男性朋友就好唔慣，係啦，佢哋覺得好意外。咁呢件事日本就比較明顯嘅，咁唔知其他國家有冇咁明顯咧？即係啲老婆婆會化妝。咁另外就一個行為啦，講起女士啦，日本嘅女士，咁喺香港真係見唔到嘅。咁日本嘅女士，我見過好多次，其實我冇入過男廁，我唔知男廁見唔見到啦。咁無論我喺公廁啦、日本嘅商場廁所啦，都一定會見過呢個畫面啊，就係刷牙。
佢哋會刷牙嘅。就舉例，你入去 Times Square 銅鑼灣，你去IFC， 你去沙田新城市廣場大會堂嘅廁所都好啦。咁佢哋係有女士會喺入邊刷牙嘅，係啦，正常發生嘅事嚟嘅呢件，所以大家唔意外嘅。咁我諗香港好少會見到啦。咁啊，日本會有呢個行為啦。咁成日講女士啦，咁啊有件男士比較常發生嘅事喺日本，就係一天黑，真係一天黑嘅啫。6點幾7點咧，你已經會見到有男士飲醉酒同埋攤喺街，係常發生嘅。同埋真係有啲醉酒佬一路行一路搖一路呢散咁樣嘅。咁喺日本就比較早飲醉酒咯，我覺得即係對比起香港。咁又想講下日本人傾偈嘅時候啦，好得意喎！佢哋有個話題咧，我諗我哋香港人真係好少。佢哋嘅話題係血型，佢哋傾偈咧係真係中意講血型嘅喎，無啦啦就講哎呀佢 B 型啊，係啦佢啲行為 B 型，所以咁啦。我明啦，上次又咩發生點樣，所以咧係啊 B 型佢啲人係咁嘅，跟住成晚咧就會圍住個血型不停去形容唔同人嘅性格，所以啲行為係咁。佢哋係真係中意用血型嚟講嘅，呢個都幾明顯。日本人常發生喺傾偈閒談之間會用血型嚟傾落去。你有冇聽過日本人係咁啊？跟住同埋傾偈嘅過程又有啲好得意嘅嘢嘅。我唔記得香港會點咧？香港會唔會不停傾偈，中間會插一啲説話，但係唔使理佢。咁例如啲咩咧？即係喺日本咧講嘢啦，你明明係會講一大段嘢，咁咧對方為咗回應你嘅説話，なるほど、確かに、わかる、そうですね。喺講嘢過程不停喺度講啊，係啊，我明啊，原來係咁，係啊，明白，即係不停會插呢啲説話。但係你明明講緊一段説話㗎，佢講呢啲嘢嘅時候咧，你又真係唔使應佢，同埋唔使俾反應㗎，係咁講佢係咁插咯，都常發生嘅，即係都多日本人去喺溝通嘅過程會咁樣表現嘅，係啊，唔知你哋認識或者見到嘅日本人有冇見過係咁咧？跟住另外講起講嘢咧，有啲日本人講嘢嘅嘢咧，我就一直想學，但係學唔到嘅。咁咧就係佢會講好大段嘢，同你遊一個好大嘅花園，但佢目的最終咧就似係引導你去認同佢同埋答好咁樣咯。即係例如我當喂呢件事要完成 A 同 B 有兩個方案喎。咁佢就會講啊 A 咧又會考慮到咁樣，B 咧就咁樣，即係嗱明明 A 佢數咗，例如錢好貴，時間好耐，但係啲人好叻啊。講完一紮嘢，但係咧今次做嘅嘢咧人好叻比較重要喎，你覺得係唔係啊？即係兜完咁大花園，如果你答佢，佢亦都引導你答佢係，同埋認同佢噶嘛。咁即係講完咁大段嘢咧，佢係想揀 A， 但係佢為咗你最終嘅答案係要答 A 啦，總之係為咗引導你答佢想答案，同為咗引導你認同佢，係啦。呢一個溝通技巧我經常遇到，係啦，即係例如食嘢咁簡單，有時都會遇到。哇！我咧頭先食咗呢個，你頭先都食咗啲乜嘢同乜嘢喎？哎呀，我哋嗌呢個嘢食咧，又好似太大份，呢個嘢食咧又好似會唔會啱啱好？嗰個嘢食又少得滯咧。咁你覺得係咪啊？你答佢係咧，咪即係嗌佢講啱啱好嗰個咯？即係佢兜一個大圈就係為咗你認同佢選擇嘅嘢，同佢認為嘅嘢咯，係啊，即係我成日喺日本會遇到同日本人溝通有呢個情況，咁所以我知道日本人嘅行為情況，你哋知道嘅係咪一樣呢？咁另外有句説話就係大丈夫大丈夫。開初學日文同埋喺沖繩貪玩嘅時候咧，我就中意讀佢大丈夫咁樣啦，大丈夫喲咁啊。咁咧其實大丈夫咧又好得意嘅，即係例如你去便利店，佢問你要唔要膠袋，你可以同佢講大丈夫，即係唔使啦，唔要咁樣喎。咁但係又有啲情況佢問你 OK 嘛？你 O 唔 OK 啊？大丈夫係解 OK 喎，我 OK 喎。嗱或者你可以理解為冇嘢冇需要冇問題 OK 咁樣去用咯。咁但係其實外國人成日都會遇到呢個問題，就係究竟呢個大丈夫係 say no 啊，定係 say OK 啦？咁就呢樣嘢又幾得意喺啲日文嘅語言上。咁啊，其實日文有好多呢啲情況發生嘅，我都唔記得中文廣東話多唔多呢啲情況發生。不
不過 daijobu 呢句説話都有少少題外話嘅，都唔知算唔算係日本人嘅行為。但我諗起呢樣嘢幾有趣咁，所以講啦。咁如果講語言上日本人嘅行為咧，就有句説話叫做お疲れ様。お疲れ様，即係今日辛苦晒你啊！係啦，即係你做完嘢就會講お疲れ様，辛苦晒，唔該晒咁啦。咁呢句嘢咧好得意㗎。如果你職場，日本嘅職場，我當你係一棟 building 度做嘢啦，由1樓至6樓都係你公司，又或者淨係1層都好係你公司。咁有啲人你唔識同埋唔會合作噶嘛。我當你出去個廁所，想行翻入你自己個位。你中間會途經2、3、4個人行過，擦身而過你啫，你都要同佢講お疲れ様，お疲れ様，お疲れ様。我曾經試過喺地下入 lift， 你當停咗2、3層，我要去6樓咁啦，每一個入嚟嘅人都要同佢講お疲れ様，出去お疲れ様，即係總之不停喺お疲れ様，就係辛苦晒，唔該晒，辛苦晒，唔該晒咁咯。但係嗰啲人其實係唔識嘅，但係因為同一間公司，大家都叫做同事。咁就不停發生呢樣嘢，咁我諗呢個情況喺香港應該唔會發生啦啩。咁我諗全日喺職場裏邊講得最多嘅就係3句説話，お疲れ様、すみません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呢3句説話應該係喺職場裏面不停會講咯。咁喺日本食麵啦、食烏冬啦、燒肉，咁唔知你哋嚟旅行有冇遇過咧？佢有個紙嘅，又唔算口水肩，因為口水肩係咁細噶嘛，佢係鋪埋你件衫嘅，因為驚你整污糟件衫，紙做嘅。咁呢件嘢啦，啲筷子啦，香港而家嘅拉麵鋪有未啊？咁日本就基本上你入到去食燒肉啊、食麵啊、食好多嘢啦，佢都會問你要唔要嗰張嘢嘅。咁呢樣嘢唔知係咪日本獨有咧？咁亦都多人會用啦，我都成日用嘅其實。咁呢一紮就係日本我嘅所見所聞，同埋我記錄低會唔會淨係日本會特別啲，或者日本係咁嘅情況嚟嘅。咁頭先就講咗好多嚟旅行啊、嚟玩啊，所有啦。咁所以想講下日本 book。我哋日本 book 近排做咗啲好事啊，我覺得，所以好想話俾大家知。咁啊，曾經有個 family 啦，佢就留咗袋去完Outlet嘅一大袋戰利品，咁啊留咗喺架巴士度，揾咗日本 book 幫手打電話俾巴士公司，咁就好 lucky 喺1個鐘頭後送翻呢袋戰利品俾佢啦。太好啦！裡面有好多小朋友嘢，因為有2個小朋友，咁嗰2個小朋友嘅嘢可以到翻手，實在太好啦！咁另外日本 book 就幫咗一件關於酒店嘅事。日本 book 係不設幫手 book 酒店嘅，其實佢就 book 咗一間酒店，就 book 錯月份。咁啊，例如佢想 book 12月，佢就撳咗11月。咁啊，撳完11月之後就發現，哎呀 book 錯咗喎！但係呢間酒店不設退款嘅喎，咁點算啊？咁都 book 翻啱先啦，咁我就 book 埋12月，咁所以佢有2個 booking 係同名嘅，咁所以11月同12月都有 booking，而係同日子，即係例如11號就係11號，11月11同12月11咁啦。咁所以咧呢件事咧不設退款，但係佢又想解決，咁點咧？佢就揾咗日本 book 打去酒店啦。咁就同酒店傾啦，就話喂，我哋 book 錯咗月份，但係我有2轉 booking 嘅，咁你可以 check 翻。咁所以有一次邊個月份係唔啱嘅，要做 cancel。雖然間酒店就寫明不設退款㗎啦，咁但係因為佢 check 到有2個 booking 啦，同名啦，咁就做咗退款啦。咁啊，佢好開心，因為慳咗呢次啊，唔使蝕咗錢啦。因為佢酒店前後好似將近2000蚊港幣。咁而日本 book 嘅翻譯聯絡服務只係幾十蚊，太好啦，解決咗呢件事，同埋真係取消到。咁所以嚟緊啦，大家嚟日本旅行，如有任何需要啦，例如 book 餐廳啦，有啲咩要聯絡啦，更改 booking 啦，咁你就可以揾日本 book japanbookbooking.com。咁頭先就講咗好多日本人嘅行為啦，我見到嘅行為同你見到嘅同唔同啦，我知道嘅同你知道嘅同唔同啦。咁下次嚟旅行你都可以觀察下日本人嘅行為啦，然之後留言話俾我知究竟你見到嘅嘢係點。咁最後再提多次啦，如果你嚟旅行需要日文嘅翻譯聯絡服務咧，就可以用日本 book 啦，japanbookbooking.com。下次直播見。